歡迎各位又嚟到即係第二部分嘅環節。上半場咧，我哋講咗即係加拿大疫情嘅情況同埋全世界嘅疫情嘅情況。咁雖然個 third reading 嘅唔係好多，只有四隻。咁但係甚至乎佢係過咗，都係要等到明年年初先至可以生產到。咁所以我諗我哋就唔講呢樣嘢。阿 Jeff， 你可唔可以帶我哋即係lead 我哋嘅 discussion 啊？阿 Gavin Chan， Councillor Gavin Chan， 唔該曬你join 咗我哋嘅 discussion。可唔可以 focus on Richmond Hill 啊 ，Jeff？ OK， 好嗱，頭第一節咧就研究到究竟我哋加拿大比起美國或者其他國家對呢個疫情個管理的方法做得好不好？咁我哋亦提出有啲加拿大市民其實有 29% 係暫時抗拒緊 social distancing 同埋去戴口罩。咁我哋就睇下佢哋 underlying 究竟個心態係如何，講咗少少。咁但係 Godwin 其實你自己呢樣嘢都有體會到嘅喎，你知道加拿大就算政府或者聯邦政府個信息，其實現在喺2020年嘅七月其實做得好好嘅啦，每個人都知道呢個病毒其實係會傳。就算你乜嘢年纪，你都会去会感染到，亦会有生命嘅危险，会死。咁你见到喺 Richmond Hill 里边嗰个政府嘅信息做得好唔好，有冇啲 area 可以 improve？ 咁但系如果你真系见到有啲市民唔肯做呢样嘢嗰阵时候，而行到去一个商铺，而同个商铺嘅店主系有 argument 嗰阵时候，咁其实喺Richmond Hill 或者在其他不同的市政府，究竟我们应该怎样去 handle 这些情形？因为始终他们都是 29% 都是我们加拿大的同胞，是不是我们自己的国民，要即係 respect 佢哋，佢自己有佢嘅 knowledge 啊，同埋嘅意愿，因为我们始终是个自由社会。咁你点睇法咧？呢、这个问题其实我想我哋大家即係 Jeff 问得非常好，就係唔係淨係列治文山啦，我想唔係就喺加拿大，尤其是喺北美洲啦，可以咁讲。其實呢一個話嗰個係戴口罩問題咧，其實好早開始，差唔多喺我嘅經歷喺列治文山啊，亦都尤其是啊有唔少係華裔嘅朋友啊，由開始家長係話要求教育局係咪應該俾佢哋學校啲學生係戴口罩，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尤其是啊，即係無可否認就係話個疫情個新冠嘅病毒咧。是即係究竟源頭喺邊？大家都唔知啦。但係首先根據而家就算世衞報告，都係由即係中國開始咁樣。咁我記得預嘅時候咧，就啱啱因為係中國嘅春假完咗，咁所以好多家長咧都有一個顧慮咧，就係話雖然當時咧加拿大嗰個疫情咧其實個數字係少嘅，我仲好清楚記得咧係我哋農曆年初一。在这个安省才有第一个的症状。所以在我接受性方面呢，其实我发觉是真的有些文化上的差异。文化上呢，就是可能或者一部分人士是以前在原居地或者以前17年前经过这个沙士的经验呢，都是习惯了，就是说觉得是这个戴口罩的保卫的安全。随着一路那个疫情的增长呢，其实有不少的民众呢，包括不同族裔呢，都是希望戴口罩的。我还记得呢，我在5月8号的时候呢，就已经建议我们的市长呢，向这个约克区和安省呢，是提议考虑就是这个要求大家戴口罩。咁但係當時咧，我諗我哋都睇到咧，就係嗰個嘅有部分人士啦，即係嗰個嘅意欲去戴口罩咧，都唔係好高。咁亦都當時頭先 Jeff 你講過，有一啲其實當時唔係淨係亞裔，有一啲其他嘅所謂嘅超市咧，已經開始係唔係話強制，但係要求咧係啲人要戴口罩啊，同埋佢哋自己咧做好多清潔，譬如嗰啲推車買餸嘅嘢。咁到約克區咧，我哋係即係亦都係知道啦，係呢個月佢哋做咗啦。咁亦都而家睇到喺美國，就算即係一路都似乎個態度唔係好強烈嘅總統咧，而家都轉曬口風啦嚇。咁呢個無可否認咧，睇到個疫情係控制唔到嘅時候咧，大家就會有一個顧慮。咁我都係咁講，大家都係醫療人士咁講。即係如果你戴口罩，你最主要咧就係話你保障咗其他人，因為若果你係一個隱性嘅患者咧，你唔會將你嗰啲口水啊或者其他嘅情況咧噴咗俾人哋。咁我開會嘅時候咧，醫事會講嘅講法就係話，
我戴口罩咧就保護你。如果你個口戴口罩，你又保護我。如果你大家都互相保護嘅時候咧，我哋就保護咗成個社區。咁但係你頭先講嘅有一個問題咧，就好棘手咧，就係、其實某個情況咧，就係話將呢一個責任咧，而家係分咗俾，尤其是譬如話頭先講啲超市啦，或者地方去要求，好似黑區咁樣咧，係要求所有喺室內嘅都要戴。咁若果係爭執嘅時候咧，亦都冇一方面我哋睇到有爭執咧，嗰、那個。對於我個顧嗰啲鋪頭嘅商户或者佢哋員工嗰個嘅支援咧，呢一方面咧，我都會覺得仲有改進嘅地方，因為最後咧呢個係人與人之間嘅交流，咁亦都睇到有啲唔開心嘅嘢，就有啲變咗好似有類似好似種族嘅方面嘅即係好唔禮貌嘅做法。咁但係最主要我會覺得咧，其實都係透過教育，因為強制咧唔少有啲人咧就有反感嘅。係啊，我知。咁但係若果係大家都覺得頭先我講好重要咧，就係衞生互相保護。咁我好希望喺而家越嚟越多呢個城鎮包括美國都開始係呢個戴口罩實咧，希望可以呢啲摩擦咧盡量減少。但係唔好唔記得。另外一樣咧，亦都係只係講緊係公眾嘅室內啫。譬如有一個重大問題要解決咧，就係、多倫多市長都講咗啦，就要求咧希望住喺嗰啲所謂共管拍物嗰啲咧，希望去嗰啲共管嘅 board 咧 ，condo board 咧係會都就係用有一個附例咧，係要求喺嗰啲嘅所謂嘅共用嘅走廊咧都需要戴。但係好似譬如列治文山我哋嘅市雖然係冇開俾公眾啦，但我哋員工翻去咧，我哋嗰、那個即係、就是、上落嘅電梯咧，只係一個人可以用，同埋需要戴口罩。哇 ，OK， 排電梯都要好耐時間。問一下啦，我哋而家有個by law要求啦，咁但係 enforcement 嗰方面，其實究竟政府係市政府有即係幾願意去 enforce 咧？同埋如果個 business owner 遇到呢個情形，佢究竟係打一個特殊嘅電話，定係佢要打求咧呢樣嘢？其實呢樣嘢係 York Region Police 搞嘅，應該 City Staff 你啊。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即係。如果要叫到警察咧，就即係話會可能有爭執啦。咁最好咧就其實就呢一個喺呢一個係約克區嘅公眾衞生。咁但係公眾衞生，因為頭先我提過咧，就係其實喺個衞生教育方面咧，希望大家意識到咧，呢個唔係話政府話要剝奪你嘅權利，而係話大家互相保障係成個社區嘅安全，同埋亦都唔希望即係話疫情如果係一路增加或者唔可以控制嘅時候咧，俾到我哋醫療嘅系統咧一個好重大嘅負荷啊！嗱，而家即係話呢一個安省會好啲啦，譬如話灰省咧。其實佢哋咧就係全省都要強制要戴口罩，同埋咧佢哋啲商户若果係發覺係即係唔全面執行嘅時候咧，我啲商户係被罰嘅。咁所以喺呢方面，我其實覺得咧係要好多嘢要雙管齊下。即係教育方面係好重要，淨係靠話要罰款啊、有票控啊，咁呢一個亦都唔係最好嘅方法，因為好多時咧就係有啲令到一啲人咧本身已經或者係無論任何理由都好啦，覺得有抗拒性咧，就係話你好似要強制佢咧，佢就有啲講得廣東話就係俗一啲咧，就係條氣就唔係好順咁樣。咁大家唔希望咁嘅情況，大家都希望係保持社區方面唔好疫情會係即係再數字急升咁解。Josephine 啊 ，Mrs. Saga 都唔係應該係啲 staff 處理，應該都係 police 皮爾區police 處理㗎嘛？執法。我諗係有爭執嘅時候，你就 call police 啦。咁譬如話上次咧係。在 Mississauga 那件事就是那個種族歧視在 supermarket 發生以後就打了電話的以後就發那亦都那個人是捉了就是票控他的那就當時就在那裡發生爭執的時候那個是沒有警察在場其實標控是什麼行為不檢還是沒有戴口罩我想是 charge 他啦、就是、你知道現在在安省就是你、就是那個 racial attack、其實都是 不對的就是我們都是 有些法例可以依據的
安省是有法例的。阿哥雲啊，我就即係你睇到我 share 咗你個 page 啊 ，Richmond Hill Stage Three Reopen 咧，我發覺有啲嘢好 interesting 喎，你哋有 drive in 睇喎 ，drive in concert 喎嚇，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個圖片裏邊？係啊係啊，嗱，其實唔敢話空前啦嚇，咁但係因為其實喺呢個約克區啦，聽日即係呢個星期五啦，24号啦，就可以話呢個第三程序開放。咁我哋都明白到咧，大家市民咧喺呢段時間咧，亦都係好有耐性，但亦都希望真係能夠可以喺重開嘅時候咧，出嚟做一啲嘅慶祝嘅活動。咁我哋個劇院咧，亦都當然暫時嚟講咧，唔能夠開放內部去做一啲嘅俾人哋參觀呢啲文娛嘅活動。咁我哋就諗到嗱，好似餐館，我哋容許啊喺嗰個停車場有一個所謂 patio 喺外邊可以食嘢啦嚇，而家都可以啦。咁點解我哋唔可以用我哋嘅停車場？劇院嘅停車場啊，嗰度起碼成差唔多200几至接近300嘅車位，可以真係除咗用車嚟做一個 social distance 嘅準則嚇，咁咧可以欣賞啲音樂會。咁咧其實咧你都同我哋打出啲資料咧，其實咧係中意聽呢啲樂隊嘅音樂咧，係非常之即係可以話豐。豐富嘅就係呢個十三號咧。哇，有阿爸仔喎！我又想去啊，我又想去。睇埋個白，歡迎嘉賓 Sogan 嚟。阿爸 ，here I go again。阿爸，咁呢一個係俾大家係舒暢一下，因為咧唔好唔記得，其實大家都可以話喺在家或者係做嘢好，或者係要。留在家中咁耐咧，其實真係俾到有一個舒暢。同埋咧，我哋亦都咧喺我哋啲公園咧，有一個啲所謂叫做我哋係一啲嘅經歷嘅可以做嘅嘢。因為喺外邊咧，尤其是公園咧，尤其是我哋有一個喺 Leslie 19街呢一個 Phyllis Warrington 嗰度咧係好大嘅。咁我哋可以做到一啲嘢。嚇！嗰度嗰個 Phyllis Warrington 成個 park 係好大嘅，我哋可以做一啲所謂叫做唔係探險啦，英文叫 adventure 咁，但係即係可以做多啲嘅其他嘅嘢，亦都可以俾一家大細咧去做。咁另外咧我哋有一個嘅呢個社區中心咧，會係逐步咁開。因為點解我講逐步咧？嗱，我知道多倫多某啲地方開咗，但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好似有好不幸，好似有一位或者至兩位嘅員工可能都感染。咁我哋即係經過呢啲經驗咧，睇到應該係好小心，要逐步開放。咁譬如講其實而家喺公園咧，小朋友通常咧小朋友啦，就可以用我哋啲所謂叫用水嘅 splash 即係個 splash pad。咁尤其是即係一路都咁熱啦，咁喺保持大家社交距離裏邊咧，呢啲係開放嘅。咁同埋嗰啲已經係亦都係俾兒童玩嗰啲咁嘅所謂嘅玩上滑梯啊之類嗰啲 playground 咧，一路都係封鎖到而家嘅。咁我哋都會繼續會開放。咁但係咧，要提醒大家嗱，因為咧市府職員咧真係冇可能咧係每個小朋友玩完咧就即係要清潔，所以希望咧大家亦都係一齊咧。係有一個共負呢個責任咧，就帶同一啲嘅消藥劑咧，譬如你嘅小朋友玩完咧，就希望你都可以為你嘅小朋友，為跟住你嘅人玩咧，係去做呢一個嘅清潔。Gavin 啊 ，summer program 有啲咩嘢？其實即係 summer program， 即係對好多人都重要，但係即係咪好多 cancel 啊？係其實咧即係話所謂要面對面嗰啲咧。就全部都取消了，因為剛才我講到我們好看得很小心，就是說因為其實剛才 Jeff 提到這個病毒其實真的沒有分年紀的，即是小朋友到老人家都會是可能說即是說得俗一點會中招感染的，所以我們只有做一些叫做 virtual，即係透過咧係視像咧，會帶領譬如小朋友無論喺屋企又好，喺邊都好，如果透過視像咧，可以跟我哋有一啲嘅安排咗嘅活動，咁但係就唔係一個即係去到一個地方面對面咁樣嘅所謂嘅夏令營。Alex， 你要 unmute 翻自己。Go ahead。
Richmond Hill 佢 reopen 啦，咁但係當你市政府開會嗰陣時，有冇提到話去再關閉呢個 procedure 啲數目？要去到點？嗱，第一咧，我哋而家已經係 city 啦，係 Jeff。第二咧，第二咧就其實我哋今朝先啱開嗰個特別嘅市議會。咁呢一個咧，其實主要嚟講，就唔係跟我哋淨係一個城市，亦都係睇成個當然。就是約克區有一個所謂一個 medical office health 啦，因為其實我哋約克區九個城鎮咧係公共衞生咧唔係我哋嘅負責嘅範疇嘅，係一個約克區咁所以咧我哋會一定跟隨呢個約克區嗰個嘅公共醫官嘅點樣嘅指引，咁我都清楚知道咧，其實每一個嘅佢哋嘅一個公共嘅衞生官咧，都係同呢個安省嗰個 Dr. Williams 佢哋有緊密聯繫，即係大家希望咧都係可以一齊做。咁所以若果係醫官覺得係需要重新關閉，希望唔好啦嚇。咁我相信呢個我哋當然一直會繼續行動。咁現在嚟講咧，我哋嘅寫字樓咧仍然向這個的公眾呢是未可以進入，我們都暫時來說只有部分員工回去回去，跟很多的工業的場即是寫字樓啊工作場所一樣，我們都要準備好防衛的措施，譬如說平時你可以每兩個人之間可能中間沒有什麼特別一個隔離，現在可能要大家都明白好像你去銀行或者什麼都有一些保護的罩當然員工我們每人都會準備一個口罩還有洗手液這些大家都會明白，其實很多準備功夫無可否認在這方面我想大家都有個適應期，我經常強調這一點，因為我都是其實列治文山的所謂經濟重啟的這個特別小組的主席，除了說我們大家都急於回復希望好像以前那個興旺的時候，但是不要忘記首要是要安全著想，其實今天我不知道聽過有個地方一個不知道是醫官還是說是的工作人士都說，若果那個疫情是真的未受到好像醫療人員認為可以接受程度咧，係急於去重開咧，其實係未必好事，因為就好似你咁講 ，Jeff 可能會引致要重新閉關，或者係將嗰啲嘅所有嘅場所咧再次封閉。Alex unmute 翻你自己。Alex， 多謝你再次係向大家介紹我哋喺列治文山呢一個嘅廠家嘅光榮。當然是他的很傑出的成就，也是我們大家在列治文山一直是打造的，列治文山是一個創業的創新的中心的地方的一種的驕傲，還有他這個也是華裔的背景，他的本身是一個台灣去首先以前去南美洲，然後再來到加拿大一個工程師，咁係曾經攞到安省咧2018年嘅所謂呢一個外銷嘅全年冠軍。咁我哋舊年咧，呢旁邊嗰位咧係佢嘅女女啦。我哋舊年列治文山咧，亦都頒俾佢咧2019年列治文山四個所謂創新成就公司嘅其中之一。2018係咪啊？阿 Wavina。2018嗰個係安省，我個安省嘅export 嘅 year。咁我哋舊年2019咧就頒俾間公司，同埋另外有三公司咧就係叫做 Innovators of the Year of Richmond Hill。咁佢最近你頭先睇嗰個嘅新聞咧，就係話佢哋咧研發到呢一個就係呢一個啦，叫做 Look Spot 咧，就係話可以喺好短時間，如果我冇記錯，好似話係五分鐘內咧就可以做到有準確性咧95%，係即係呢一個嘅試驗。究竟你有冇感染呢一個新冠嘅病毒？咁我知道咧，佢哋咧而家咧就係亦都係去呢一個尤其是一啲嘅所謂旅遊嘅地方，因為好多時呢啲需要更快嘅即係測試嘅結果啦，包括機場啊一啲嘅旅遊嘅景點或者旅遊社咧去推銷呢樣嘢。咁好處咧就係話，呢個 equipment 係點用噶？阿 Gavin， 你知唔知呢個 equipment 點樣？我知個 clamshell clip 咗喺嗰個手機嗰度。佢呢一個咧，因為佢本身嘅公司咧，係主要可以話佢嘅最
嗰個嘅原動的基礎咧，好多嘢去做手錶咩都係，即係所謂我哋嘅GPS 啊，即係根據呢、這個，所以咧GPS 根本嚟嘅係冇錯啊。嚇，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個咧就試驗啦，其實話可能幫到咧，亦都係話所謂如果要做嘅咧，就係話要呢個 contact tracing。咁但係當然嗰個要引申到其他啲嘅問題。咁但係作為一間嘅科技公司咧，佢哋咧係真係話係可以好創新啊！即係原本佢哋都唔係做呢一類叫測試，但係佢可以利用佢嘅技術，如果少少嘅唔係轉型啦，係轉變一啲。咁所以其實我哋好高興咧，就其實除咗咧公司咧，我哋一啲就唔生，亦都有其他公司咧，以往咧佢係原本咧係做一啲好好高精緻嘅一啲嘅所謂英文叫 calibration， 中文唔知應該點譯啦，就係佢。即係由一啲入一啲嘅膠樽嘅裝嘅嘢咧，佢就喺呢個短時間裏邊咧變咗咧，全部係生產嚟做入呢一個嘅洗手液咁嚟生產。咁亦都有一間另外一間公司咧，以前好似係做製衣嘅，而家咧又轉咗型咧做一個 face cloth， 即係呢啲布質嘅呢個面嘅非醫療用嘅呢啲嘅口罩啦。咁無獨有偶咧，呢三個先我提到個比較，我所以知得多一啲咧，都係喺我代表嘅區，喺呢一個Leslie 同十六街同 Seven 呢一個叫做Business Park 喺你個區噶啦。Josephine， 你哋嗰邊有冇啲即係產品係即係 good for 呢個 COVID 嘅？知唔知啊？你？我哋個區就冇，但係 Dr. Paul Lam of University of Toronto， 咁佢就離開咗嗰個醫療業務之後，佢就 start 咗一間公司 Spartan Biotech， 咁就 base in Ottawa 嘅。佢係好幾個月之前即係攞咗 Health Canada 嘅 approval 咧，就係即係做一個 testing box， 係好細，好似係你哋我哋嗰啲即係像電視機那些更小個上面那些盒，那呢就是它就用 swab 的，用一些 special swab 呢就拿了那些東西，就有個 reader 就看，那就是30分鐘拿到個 result。 那德榮哥哥 you bit the other one 5 minutes 90% accuracy 很快喎，95%佢話，95%可以喺個 border 嗰度，即係嚇，即係 check 住曬啲美國人上嚟嗰陣時有冇有啊，掟走佢嚇，係咪可以咁？不過我想補充 Josephine， 其實佢講我就亦都係 UT 校友啦，咁樣之前咧睇到 UT 好多消息咧，就講頭先嗰位梁醫生同佢其實好似係兩兄弟嘅，就係亦都係。在 Ottawa 咧呢一個嘅實驗室咧做得非常之好，咁其實可以睇到另外帶出一點咧，其實無獨有偶嚇，呢一個喺列治文山同埋喺即係而家 Ottawa 做呢個咧，都係一個華裔嘅背景。係。咁係華裔。咁呢個其實我覺得我哋華裔喺呢方面嘅今次喺就算大多倫地區咧，對呢一個疫情嗰個嘅科技嗰個創意係真係我哋應該值得驕傲。其實呢啲故事咧係一個英文話齋good news story。即係其實話點樣去喺我哋環市區好多時候已經 Jeff 提過，譬如有一啲好唔愉快的情況，唔好唔記得係我哋加拿大嘅華裔加拿大人係創造一啲創新，一啲可以更快幫我哋嘅測試係有呢一個 Ottawa 嘅實驗室，有喺列治文山一個呢啲咁樣嘅可以隨身帶備咁滯嘅。其實呢樣嘢，我哋咁差唔多送口罩啊，所有 protective equipment 啦，都係中國人送噶啦，大部分都係，係咪？咁所以其實喺嗰方面，我哋呢個進程我哋做得好。其實你講呢樣，容許我即係、就是、好似未必係主持你哋講議題。咁一路我都好低調嘅，就係話其實我都高興因為咧喺我哋列治文山度咧係華人社區、華裔嘅社區咧我喺開心咧就可以幫到佢做個橋梁，係捐獻咗16,000元俾我哋列治文山嗰個社區嘅醫院 McKenzie Health。咁我個人咧，亦都同唔同嘅華人背景嘅團體咧，去過4次 McKenzie Health 醫院咧，捐贈咗
有成16000個醫用的口罩、2000套的手套、1000套的所謂 PPE， 咁呢啲係捐贈嚟嘅，唔係賣俾佢嘅。咁另外咧譬如孟常胡羅安老院有一個嘅中心喺我哋慈雲山，我都好開心咧。去過嗰度，先後有5次同唔同嘅團體咧捐贈咗有成好幾千個嘅呢啲嘅所謂 PPE 啊、口罩啊、洗手液啊。咁其實唔係淨係嗰個物件啊，而係話我都睇到喺醫院同埋嗰個護老中心嘅員工咧，佢哋事實上咧，我哋睇到佢係唔係淨係嗰個物質嘅資源，睇到社區，尤其是唔同嘅呢個華語嘅社區人去做呢個捐獻咧。他們好都會覺得很感恩的，因為這個社區對實際支持，不是只是嘴巴說你們是英雄，我們支持你。那環社區在這方面，我希望我們環社區都收集更多的資料，或者譬如 Josephine 可能在這個的Minnesota 是收集，所以我一個小小的地方的議員都有可以說那麼多過萬過千的那麼多的情況，錢又有成16000，那我相信如果集合來看，我們加拿大有10000多的華人，我相信我們做這個的對醫療對其他的這方面抗疫的貢獻真的不少的。我們應該講多這些好故事，大約還有每人一分鐘，可不可以講一下開不開 border 呢？去美國 border， Josephine 啊，講清開波是打波哦，開這個邊界，開美國的邊境。Josephine， 我講先，最好就不要住啦。我覺得即係美國而家咁嘅形勢都400000個 case 啦 ，right？ 我哋應該係即係要等佢平定咗先。如果唔係，我哋嘥曬我哋嘅時間同埋嗰個 sacrifices 啊，同埋錢啊咁樣，我哋即係做得咁好，我哋應該係要繼續保持落去。Gavin， 每日美國有成77000宗，係咪真係要開放啊？因為即係美國係成日都上嗱，咁我其實咧，我一路都有留意美國一啲城市佢點樣應對嘅呢個疫情。咁如果你話係邊界開放咧，我覺得真係同美加咧係暫時唔係時候。就啱 Sophie 都講咗啦，咁因為大家嗰個對於個控制疫情嘅情況有分別。咁但美國其實咧，亦都有一啲城市、有啲州咧係做得特別好嘅。咁我哋大家成日都見到，好似紐約州嘅州長，佢比佢哋個總統咧係更加積極。其實一路好早咧就即係好重視。咁譬如話好似呢一個加州咧，佢個州長最近可能大家都知道，佢又再出嚟話而家要重新要再關閉一啲地方。咁其實佢哋唔同嘅州咧，亦都係做得有啲好過第二啲。總括嚟講咧，就唔應該開情況係可以坦白講係仲未受控嘅。好，時間差唔多啦 ，Jeff， 冇意思啊，要 stop 啦。OK， 多謝你。好，拜拜。大家。